好，第24條，咁呢條問題咧都係考我哋rotation 想像一個圖形，睇下我哋會唔會係俾佢個圖形 confuse 咗啦。咁佢就話如果 the plane figure if the plane figure above is rotated anticlockwise about the point O through 270度嘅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its image？ 咁咧佢就話呢個咧係平面一個圖嚟嘅。咁如果佢咧 anticlockwise， 咁大家唔好撈亂啦 ，anticlockwise 一定係呢邊啦270度係 through 呢個 point O 嘅about 呢個 point O 咁如果 about 呢個 point O， 咁即係最好嘅方法，咁當然我哋係可以如果真係講笑嘅話，真係可以剪佢出嚟，跟住之後撳住呢點嘅轉去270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使咁複雜嘅咁我會suggest 有兩個做法啦。首先真係轉翻去270先啦。咁如果佢轉咗270咧，咁我會建議大家不如轉咗180先咁如果佢轉180之後咧，究竟個圖形會係點樣嘅咧咁其實咧，如果佢喺呢度呢條線喺呢度，其實佢行咗180度咧，就呢條線就會行咗喺呢度。OK， 咁如果呢條線喺呢度行咗180之後，佢就會去咗呢度啦。好唔 OK？ 咁所以180度嘅 rotation 之後咧，佢形成一個咁嘅樣嘅。OK， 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再補埋嗰90度啦。咁我建議大家用打橫呢條線去睇嘅。咁打橫呢條線咧係行到90度咧，咁佢就會去咗呢度。OK， 咁by 佢呢個圖形咧，其實佢呢兩條線要 parallel 噶嘛。咁by啱啱我哋咁樣想像佢咁樣轉過嚟咧，另外嗰條線咧就會喺呢度。咁所以我哋如果補翻咧，咁個圖形咧大概係咁樣咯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應該係 B 嘅。咁但係除咗rotate anticlockwise by 呢個270度之外，其實大家都可以諗下，其實佢個圖形會係等於翻佢 rotate clockwise 90度嘅咁即係點咧？如果個圖係咁樣啦，其實如果 rotate clockwise 90度咧，係會更加容易做嘅咁我哋都係用翻呢條底呢條線啦咁如果90度之後咧，嗰條線就會去咗呢度啦。90度之後 ，OK。咁如果佢咁樣之後咧，你知佢呢條線喺呢度，咁呢條線同呢條線 parallel 噶嘛，咁所以都要喺呢度啦咁斜斜地落去咁呢個時候你 check 翻啦，呢條線同呢條線咧要 ensure 係90度喎，咁呢個只要 ensure 到係90度咧，咁啊真係呢個都係 rotate 嘅90度咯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做rotation 嗰啲圖形嘅時候咧，最好 check 翻每條邊係咪 rotate 翻同樣嘅角度因為我見咧有啲學生咧去做 rotation 之後咧，可能畫完出嚟咧，嗰幅圖咧可能就會變咗咁樣樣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咁咪真係錯咗。咁其實即係佢其實未 ensure 晒每一條邊都係 rotate 咗90度啊嘛，主要係咁呢啲就係要留意嘅技巧咯。咁呢條答案就係 B 啦。